Hello 大家好，相信大家仲记得早前4月20号嘅时候呢，咁 Viva 呢就呢个香港机场就回港。咁其中呢就等候佢哋嘅歌迷呢就即係呢个，其实主要得两班嘅，老实讲，即係其他啲就算啦。即係 Anson Low 同埋呢个姜涛，俗称神涛与姜糖。咁两边人马呢就即係原来佢哋为咗要争头位，即係歌迷嘅，即係正所谓攞到个头位，即係零舍醒神啦，咪先可以俾自己，即係其实要威威呢，讲简单啲讲。系啦，咁啊，即系神涛同姜糖咧，就两大势力啦。咁佢哋就围喺呢个机场嗰个霸头位咧，咁啊互相推让嘅，即系推撞啊，唔系推让。O K， 咁啊，根据呢个调查咧，其实佢哋呢两班嘅歌迷咧，即系发生呢个推撞，甚至系打交咧，其实都唔系第一次噶啦。咁啊，以往咧都多次俾人哋影到啦，已经。咁啊，其中有啲即系战斗力惊人嘅大妈咧，其实就真系都几恐怖，唔系讲笑。我觉得。即係一般，我覺得啲僆仔未發育完全嘅僆仔都應該唔係對手。嗱，我哋今日就唔好講咁多先，咁我就今日就俾條係成功即係獲得呢個片主嘅同意，就俾大家睇條片嘅。咁啊 ，Let's go！ 好啊，左邊嘅大媽就係姜糖啦，然後一個嗱呢個妹豬咧就係神圖嚟嘅。你放低我部手機！做乜搶我電話？我部手機啊！我點知啊？呢個答案你都吹佢唔中。唔好話打人啊！嗱，影住你啊！嚟睇下呢個大媽戰鬥力。打人喎！打人啦！又喺度搶人手機。啲字幕好抵死啊！咩好威威？呢、这个头，我见到呢个咩头位，我哋裸眼咧，我第一时间谂起咗句经典对白就系呢度十二点后，我话事，或者即系咩黑社会啊咁呢班啊姜糖大妈。嗱，我觉得呢啲系咪收咗钱呢？就真系未必系，因为正常咧，如果收钱嗰啲咧系唔会咁出力噶。我想讲，系啊，呢啲我相信咧，真系真爱嘅，即系真爱大妈 fans。你见到佢哋呢个身形啦，同嗰啲咩肉海肥花，哇！呢个年代，我想问呢个年代啲僆仔咧，仲有冇听过肉海肥花呢单嘢？呢单嘢，我好似细个读书嘅时候，好似系嗰啲咩无线嗰啲咩都市追击定城市追击嗰啲咧，即系有单奇案系肉海肥花啫。的士都讲开又讲，你自己 Google 下啦 ，OK。即係好似啲咩 cat girl 咁嘅身形咧，我首先就係話佢呢啲戰鬥力咧，一般佢靚 can 咧應該即係手無揸雞之力，佢即係好似打雙撲咁啫嘛。佢呢個身形咧係撞死，即係你見神圖嗰啲妹豬咧都係即係佢咁苗條咧，應該係唔夠抽。咁以往咧好多經常會傳出呢啲咁嘅打交事件嘅。咁啊，即係兩班啊，即係上次條片所講咧，就算佢哋同隊嘅隊友啊，即係以前就算 twins 嗰啲咧。即係阿嬌同阿 Sa 咧，本身都係真係 friend 底，都佢哋嘅 fans 咧都係會打交嘅 ，OK。咁啊，更何況咧，即係姜濤同 Anson Low 呢啲根本就面不和心不和，嚇、啊，即係擺明有條刺嗰啲咧，就更加係唔奇嘅，係、啊、即係你加上你作一個團隊，不過其他啲啊慘啲啦，其他啲下員啊啲咧，咁啊都冇曬歌迷嘅啦，即係嗰啲我自己，你加上咧佢哋啲歌迷，就算有咧都唔會，因為佢哋始終都係點講呢，即係冇呢兩條友咧咁擺明係 sell 偶像，因為點解佢哋冇實力噶嘛？完全你其他嗰啲咧，起碼都有少少，即係唱一係唱歌，一係做戲啊，或者其他那樣啦。OK， 咁但係呢兩條友咧，不過 Anson Low 都，我覺得如果你夾硬要比咧 ，Anson Low 咧起碼佢跳舞都好過姜濤，呢個係事實。咁但係 Anson Low 嘅唱歌咧，哇真係，但我又唔可以話佢好聽，即係我又唔可以話姜濤好聽，即係我覺得兩條友甩啖啖啫。Anson Low 咧就出名五音不全。姜涛把声咧就老牛到爆炸，系啦，真系高音唔得，低音唔掂，系啊，跳舞成个抽筋。最捻惨咧，而家基本上系咩？我想讲，真系连大陆仔都笑鸠香港，即系佢哋而家大陆咧，其实一经常系疯传咧，即系姜涛嗰啲跳舞片，即系我自己睇完我都想笑。啲姜涛呢咧，一系就跳到好似喺度揈，即系点讲咧，好冇章法。你睇姜涛跳舞咧，劲冇章法嘅，基本上。即係你會覺得條友根本都唔知有冇排過舞嘅，其實好似係佢突然間鍾意點揈啊！即係簡單啲嚟講啦，同你落啲咧鳩揈一樣，係冇分別嘅成個感覺。而家佢揈都係更加無毫無美感，即係你都知以佢嘅身形咧，加上佢啲臀肉嗰啲咁嘅肥肉咧，即係揈起上嚟成個肥仔啊抽筋咁樣。即係你可以想象咧，即係技安唱歌已經夠難聽嘅啦。即係以前你細個睇叮當咧，即係技安一唱歌咩大紅叮當牙刷仔嗰啲就揞曬耳。
而家嘅情況就係一個，即係如果我同你講，技安而家唔單止唱歌，我仲表演埋跳舞。我問你死未？我同你講，你有叮噹攞隨意門都冇用啊！你一定焗你聽啊！睇佢跳舞啊，雙重享受，盡力收 ，Shut up，Shut up，Shut up，收。黐撚線啊！自己唱完都想死。好咁啊，今日條片其實講住咁多，先同大家欣賞一下呢一條片咁啊。再次多謝呢、這、一個即係、就是、IG 嗰個片主就借條片俾我用啦。希望以後多啲即係同其他 channel 咧會有啲合作咁樣咯。係啊，大家多啲片睇咁啊，亦都可以欣賞一下啲佢啲歌迷嘅醜態咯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即管留意啦。正所謂，So I say I love you, don't feel like I'm falling for。